答案之書，今日我哋會用呢個唔係普通書，係答案之書，佢會俾你答案嘅。可唔可以隻公仔？接發球方面啦嘅15啦，有冇啲特別啲？好4比6。換個更清楚的觀點。可唔可以嘅公仔？你得付出相當的努力。Strike free， 求下你，可唔可以嘅公仔？睇下先。別懷疑，即係去做啊！耶！終於有得去做啦！